係咯，咁啊呢排都真係都八價下啦，係咪先？咁啊見到真係大家嘅即係茶餘飯後啦，都講話我自己都話老夫少妻啦，係啦，因為老夫少妻咧啲日子係真係唔係容易，每個人都可以接受得到㗎。係啦，即係你要明白一個人同你相差幾十年，佢已經係到咗佢自己嘅人生嘅過程嘅一個即係乜嘢都經歷過啦。咁你仲未達到佢嘅佢嘅要求，咁你點樣即係我話就佢每一步都已經知道你下一步做啲乜嘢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你點樣同佢諗啊？係咪先？咁你唯一嘅辦法你咪適應佢咯。咁咪佢叫你你如果係覺得係一個學徒咁嘅身份嘅，咁你咪跟住佢學咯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其實係好畸形啊！你唔係咁容易同一個同你相差幾十歲嘅人一齊生活㗎，所以大家都要諗清楚咯。依家你嘅金錢，依家都大家都依家嘅環境變晒啦，唔係同以前係真係你話想用一個人嚟做長期飯票，呢支歌仔係已經冇得唱㗎啦，你話婚姻咁即係大萬三千啦，啲人係咪先？你話實實質質有宗有子嘅，其實實質上其實個百分比係唔係容易咯，係咪先？所以而家啲人對即係對老夫少妻更加歧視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歧視得好嚴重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你一諗親就係用金錢掛鈎，係嘛？所以你用金錢掛鈎咗咧，就已經